威靈頓牛柳，佢個味道都幾濃郁下，夢幻嘅感覺。愉景灣嘅酒店情人節嗰啲心心鎖心形嘅燭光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essica。我係 Lucas。咁我哋今日就嚟到中環碼頭，有咩搞作呢？我哋今日就會去愉景灣，因為咧今日適逢情人節啦，收到風愉景灣有勁多活動，有勁多嘢玩，咁我就一齊入去睇下有啲咩玩啦。哇！我想講勁癲喎，愉景灣係同其他渡輪碼頭係完全唔同喎，係勁靚，有晒裝修，又有冷氣，連廁所都大過人嘅咯。等待區都坐得舒服啲，係完全突顯到愉景灣卡士好似高啲個感覺。跟住咧，我想講咧，因為今日2月14啦，咁愉景灣就有啲情人節活動，3點半呢個時間搭船咧係可以免費咯，超正！咁我哋就落船再影俾大家睇啦。哇！我哋而家到達愉景灣啦，勁靚哦！黐線，真係好似外國咯呢度。咁今日適逢情人節，都準備咗少少禮物俾大家，唔係 sorry， 俾我女朋友，大家睇下有問題。好，咁就喺呢個禮物袋度抽一個啦。好 OK， 係呢個相機盲盒㗎。係啊，佢有7款嘅，另外一個係隱藏啦。你咧拆一波，你拆先咯。佢唔同款式影出嚟係咪都唔一樣？唔係一樣嘅，後邊都有講係有7個相嘅 filter 啦，跟住4個相框啦。即係可以揀㗎。係可以揀㗎。哇！咁勁咧！我而家用啦，一陣間我哋個旅程就可以影。但要插電喎。嚇？你有冇帶尿袋嗰啲啊？有啊。好，咁我而家測啦，睇下係咩先。已經睇到啦，係咪？係啊。呢個係紅色啊！分享一個搞笑嘢，即係一嚟到愉景灣個景係勁靚嘅，咁我就企喺個海邊影個海。我見到隔離有對情侶咧，都係喺度影緊啦。我俾張圖大家意會一下，跟住咧咁我擰過去嘅時候，我見到佢都影緊相喎。咁我以為佢係影緊我啦，跟住我真係喺度耶。跟住之後佢話佢係影緊後邊嗰架飛機。我一擰過嚟以為你影喎，你點知唔係喎？我初頭個 concept 咧，我見到佢咁樣，我都諗住影你。我諗住影你嘅時候，哇後邊啊飛機飛過住勁低空咁啊，影架飛機先。人哋影嘅相係咁樣，跟住佢影嘅相係咁樣。好，我哋而家啱落船之後一行入嚟咧，其實第一樣嘢就見到呢個啦 ，DD Plaza 啦。愉景灣商場。係啦，咁我哋就入去睇下有冇咩嘢食先。同埋今日真係超曬，我哋入去避一避暑先。啱啱行過嚟咧，都見到有塊牌介紹咗今日情人節有啲咩活動，見到真係好多。我哋入到嚟商場咧，見到佢有塊好大塊嘅熒光幕，喺熒光幕度 show 翻你對另外一半嘅 message， 我哋示愛咯，表白咯。商場外邊咧，其實就有一大片空地啦，咁就會間唔中會有市集嘅。咁今日2月14都有市集情人節嘅。其實呢個商場咧，佢主要得2層啦。2樓呢一層咧，其實都冇乜鋪頭好行，最主要為咗個巴士總站。巴士總站就可以去到唔同地方啦，咁可以去埋呢個愉景北商場。我哋而家就搭車過去咯。我哋嚟到愉景北商場啦，咁呢個商場兩邊咧就有好多餐廳啦。呢度咧其實好老實講得5、6間餐廳，好少咯。係啊，韓國嘢喎呢間係 Korean Grill and Bar，睇下餐牌有啲咩食，哇好貴喎，400幾蚊啊！哇呢度食嘢真係癲喎！睇下隔離嗰間泰國嘢，下邊呢度 Signature Dish。哦，哇呢個都貴喎。原來呢度求其一間餐廳都係呢個 level 個價錢。好啦，我哋揀完一大輪咧，決定食呢間啦。冇得大陸，冇得選擇啊，係。睇下有咩食先。咁我哋就嗌咗2杯啤酒啦，跟住嗌咗個沙律，再加咗啲雞肉嘅。咁加雞肉咧就係加38蚊。個沙律係幾特別咯，攞個脆片好似餅乾咁樣，整到好似個碗咁樣兜住。兜住啲沙律，跟住俾你壓碎佢咁樣 mix 埋一齊食咧，我覺得幾得意咯。同埋佢啲雞肉咧，佢係烤得幾好食，即係我覺得有啲不足之處就係冇醬。係啊，好乾啊個沙律，冇乜醬。然之後就嗌咗 taco 啦，就係有豬肉，上邊嗰啲綠綠地色咧，勁似啫喱咯，但係其實係洋葱嚟。係啊，主要係勁大陣芫茜味，我想講。芫茜加生洋葱咯，嗰個味道好強烈啊，搶晒成個 taco 嘅味啊，變咗主角咁樣咯。但係咧佢嗰啲豬肉咧其實幾好食，係啊，佢咁樣碎上係好好食嘅。個調味都 OK， 同埋佢有個類似有少少薄荷 feel 嘅乳酪醬咯，配落個 taco 係幾 fresh 嘅。咁 overall 呢一餐係幾多錢咧？就係440蚊。嚇，真㗎咁貴啊！
食完嘢之後咧，都有喺呢個御景北呢邊行下嘅。佢呢度咧，其實除咗有一間御景灣嘅酒店之外咧，仲有一間三角形嘅教堂咁樣。哇，嗰度勁藍喎！呢度睇出嚟個海超靚。跟住咧，我見到下邊咧有嗰啲情人節嗰啲心心鎖嘅牆啊。咁去海邊呢度咧，適逢情人節佢都有擺呢啲心心嘅位，可以俾大家消費滿200蚊啦，佢會有個扣俾你，咁你就可以扣上去。啱啱我哋消費咗400幾蚊咧，其實就夠晒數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搭翻呢個巴士出去御景廣場嗰邊換呢個愛心嘅鎖。壞消息啊，咁多位。首先咧，我哋係揾到嗰個換領處嗰個愛心鎖，但係咧壞消息就係我哋啱啱食飯咧係得一張電子收據，而嗰張電子收據啱啱叫佢食飯，俾完錢即刻 cap 單，佢又冇 cap 到。而家張單撳翻去嗰個網址咧，已經見唔翻嗰張單，所以就換唔到啦。不過唔緊要啦，佢個鎖都係好普通嗰啲啫，就唔要啦。我哋去下一個點。係，我下一個點係醫院。我哋又行翻去呢個位咧，有啲市集，我哋可以睇下市集。因為本身咧佢市集係6點完嘅，而家58分，但係都可以兜個圈。你咩求救手勢啊？我哋下一個點啦，下一個點就係呢個沙灘。6點開始咧會有呢個心形嘅燭光咁樣擺咗喺啲沙灘上邊，俾啲人可以影相啦、打卡啦。咁我哋就過嚟呢邊睇下，見到咧其實佢係有嗰個現場嘅音樂嗰啲表現，都幾 chill 喎，成晚都係直地雨做。佢呢個沙灘咧做得好個位咧，係佢有好多個心心，所以大家可以好 free 咁樣去揾一個冇人嘅心心影相，即係唔使啲人排隊啊，跟住爭位，超正。同埋佢每個心心都唔同 logo 嘅，有啲係2個心疊埋，有啲係心入邊有心。3重心。有好多款嘅，起碼坐底5至6個，我覺得幾好呢個位。我想啲啊，拍緊片㗎。我哋唔好企呢塊牌，你過翻去啦。Hello 大家，咁今日咧就已經係15號啦，不過咧我哋嘅慶祝情人節就仲未完結，仲有下半 part 嘅。咁琴日就係 Lucas 請晒我全日啦，咁我今日咧就安排翻一個情人節嘅晚餐。呢個餐廳咧就因為唔係正日 book 啦，所以咧就平好多咯，仲要喺 KKday 度有優惠，買1送1，856蚊。咁我哋個套餐咧就唔包嘢飲嘅，所以我哋就額外自己叫咗2杯嘢飲。咁我就嗌咗一杯 cocktail 啦，咁 Lucas 就係嗌咗杯 whisky 超濃酒精。咁我個杯咧就好得意啊！首先咧佢就有個泡泡咁樣擠咗喺個杯面啦，勁靚，好夢幻嘅感覺。跟住咧個泡泡隔咗一陣就會自己爆咗，跟住就會化咗好似煙咁樣。但我影唔到啊，因為我唔知佢會爆。跟住我杯嘢飲咧就係有少少柚子味，再加 citrus， 再加蜜糖啦。總之就係甜甜地咁樣嘅味啦，就冇話好濃酒精，所以我覺得咧幾啱女仔飲嘅。跟住咧就上頭盤，咁我哋頭盤咧係有2個嘅。首先頭盤係呢個田園沙律啦，咁入邊咧有呢個茄子魚子醬，跟住同埋有啲生果啦，無花果啊、蘋果啊，仲有紅蘿蔔，酸酸甜甜。我自己覺得咧幾特別嘅，好開胃。另外嗰個就係醃漬三文魚，佢個三文魚係鹹㗎，但係咧佢三文魚上邊有啲魚子啦，跟住有啲細細粒嘅橙啦，咁樣撈埋成一著個醬嘅，好 fresh 咯，個橙係超清新，中和翻個三文魚嗰個鹹味。咁第2道菜咧就有3樣嘅，分別就係烤日本生蠔啦、白酒煮青口同埋法式雞肉千層酥盒。侍應就叫我哋食咗個千層酥盒先，因為啲醬已經淋咗喺個酥盒度啦，咁驚個酥盒會腍。你覺得好唔好食啊？我覺得咧佢個味道都幾濃郁下，但係下邊嗰個酥咧好難切開啊。我自己覺得麻麻地呢個真係，呢間唔係好嫩嘅，我覺得係要配嗰啲忌廉湯嗰啲先好食咯。即係如果你配呢隻醬呢隻湯咧，我覺得麻麻地。第2道菜就係烤日本生蠔。本身嚟之前咧，最近見到好多人話食生蠔食物中毒啊，其實我哋都有啲驚嘅。不過咧，我哋講生蠔其實係烤嘅，所以照計嚟講應該烤熟咗冇乜嘢，所以我哋都照食啦。我覺得好食嘅，好鮮味，跟住上邊有啲辣肉腸，真係算係開始濃味少少嘅菜啦。配埋嗰個生蠔，我覺得係好 match。即係平時我哋食生蠔會落檸檬啊、辣椒醬或者茄汁，但係呢隻咧係辣肉腸，個口感係好唔同。
好夾咯。咁下一個咧就係第三樣啦，就係白酒煮青口。佢係完全冇食係啊，過。我基本上冇食過因為咯。佢唔中意食海鮮，咁所以成碟青口咧，基本上係我自己食晒，即係我開心嘅，可以自己拍晒成碟。雖然佢個 size 都係唔大嘅，但係就好新鮮咯。跟住佢有啲忌廉汁咁樣，仲有啲洋葱去調劑一下，咁我覺得幾好食。好，跟住嚟到重頭戲煮菜啦。咁煮菜咧，其實個套餐係有幾款主菜可以揀嘅。咁我 show 翻張圖喺呢度啦。咁我哋咧就揀咗最貴嘅威靈頓牛柳，因為佢中意食。佢煮菜其實係兩個 share 一道啦。本身咧我驚佢會好細份啦，唔夠飽啦，但係點知上到台咧個份量都多嘅喎。然之後配菜咧就有呢個西蘭花啦，仲有薯仔。咁講完配菜之後咧，就梗係要講個主菜威靈頓牛柳啦。哇，我覺得超正咯！你望佢個面，佢係焗得超級靚嘅喎，一望就知脆口啦。咁咧佢隔離都會配埋一個小牛肉汁俾佢嘅，個汁係好精髓咯，我自己覺得。你切開完之後咧，你望到牛柳咧，哇，入邊仲係少少粉紅色㗎嘛。佢個橫切面，你望佢啲肉超正，跟住仲有一層炒乾咗嘅蘑菇去包住佢咧，我覺得佢煮得好好咯。但係我唔知點解咧，我食唔到好勁嘅肉汁咯。食得耐咗之後咧，覺得有少少 dry，即係點都要係咁點汁嚟食咯。咁講個酥皮啦，even 淋咗汁之後咧，我食到最後一嚿咧，個酥皮都係好脆，佢係蝦得勁嘅。但係咧，佢頭尾位咧好厚咯。咁基本上係食完嚿肉咧，就剩翻個酥皮。但係 overall 嚟講，成碟菜咧7分，好食。好，咁最後啦，就嚟到甜品部分。甜品咧，佢就整得好靚，好似一幅畫咁啦，有個畫框裝住啲甜品，咁就上邊有5至6款嘅款式。好，咁我哋今日嘅情人節特輯就到呢度啦。唔知大家中意我哋邊一個安排嘅活動多啲咧？可以下邊留言講俾我哋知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，拜拜。哇，成隻手咁多嘅漢堡包啊！煙燻肉餅料理、鮑魚發菜、法式焦糖香蕉煎餅。